如果你條脷係咁，或者個馬桶係咁，甚至呈現暗瘡、皮膚生濕疹，呢啲問題其實好有可能都係因為你濕氣重。曾經聽過一句説話，就係美容院永遠都話你缺水要補水，中醫成日同你講你體內濕氣好重，其實都有得解釋嘅。首先因為香港地理位置好近海，濕度好高，加上我哋成日都涼冷氣、飲凍嘢，甚至食魚生，呢啲生活習慣其實都會令我哋身體積聚咗好多嘅濕氣，所以香港人成日都會有濕氣嘅問題。今日我哋請咗馬來西亞中醫師美君同我哋分享，究竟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助我哋去濕呢？都有咁樣嘅情況咧，一般上喺我哋中醫角度嚟講咧，呢個係可能我哋身體太過於濕而導致到嘅。如果你身體有咁樣濕嘅症狀咧，咁樣我哋會建議啦，你可以服用我哋嘅去濕品。去濕品好多喎，我都屋企都有試過，或者甚至乎屋企嘅媽媽啊都周不時買嚟沖買嚟飲。但係一般上嘅市面上嘅去濕品啦，可能大家都關注，你可以睇到成分表，好簡單、好直接、好明顯嘅，就係粟米蘇啦，或者係薏仁啦、芡實呢啲中藥，呢啲中藥當然固然係我哋去濕首要嘅一個中藥啦，但係喺我哋嘅中醫角度，人體點解會有濕氣咧？或者你諗咗下，你人體就類似一間屋咁樣，你個屋如果長期時間都係濕滴滴嘅，你單止去水排水係冇作用噶，你可以暫緩你嘅症狀啫。但係我哋呢個去濕瘦身嘅嗰個中藥粉啦，佢係幫助你加強翻你嘅脾胃嘅功能，就譬如叫醒喚醒你身體嗰個自飛官。哎呀，你係好起身工作啦，將嗰啲好嘅水流翻起身時，唔好嘅水排咗出嚟，咁樣你嘅成個人嘅症狀就會改善啦。元和中醫去濕瘦身粉可以幫助去濕、瘦身、去水腫、減少大便黏粒，甚至減少因為濕毒引發嘅痘痘、濕疹等等嘅問題之外，仲可以減少頭油過度分泌，同埋舒緩體內因為濕氣重引致疲倦嘅感覺。